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爆卡仔。咁咧，話說咧，今日就清明節啦。咁今日就開一包貴啲嘅卡包。咁咧，今日就開呢一包閃色寶藏 EX，即係咧呢一包咧就一定有一張 EX 牌入邊噶啦。只不過咧，有冇機會可以爆配咧，或者出到 SAR 咧？睇下點啊！好，火恐龍。一對樹 The Slow Bro， 哇！呢張就應該係飄飄球，唉，雄偉牙 EX， 哦，冇爆配，哦，全部都係都唔算白卡，但係喺呢一副入邊，其實呢個唔係好好嘅呢張卡，係啊，就係咁。咁如果想睇多啲呢啲片咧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見。